從前有3隻蝦，就係哈哈哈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嚟到咧，網民強烈推介啊呢一間叫紹金蝦粥麵啊。聽講咧佢哋個雲吞麵啊超出名噶喎，仲有啊明火靚粥啊都係好出名嘅。咁鋪頭位置就非常方便啊，長沙灣永隆街喺長沙灣地鐵站 C1 出口行2步路2分鐘左右啦就到啦。一齊跟入嚟睇下點咗啲乜嘢先。我要一個雲吞麵啦，飲凍鴛鴦，唔該。要一個豬雜麵啦。入到嚟咧，環境啊都幾有港式嘅茶餐廳風格嘅。咁勝在夠光猛啊，乾淨企理嘅，坐得都幾舒服啊，即係唔會話坐得好逼傑嘅感覺啊。我今日咧就點咗佢招牌啊靚蝦雲吞麵啊，37蚊，仲有一碗豬雜麵啦。咁飲凍鴛鴦仲有凍奶茶嘅，大概就等咗5至6分鐘左右啦，就上台啦。咁速度都一流啊，都好快，快靚正啊嘛。咁首先啦，講一講佢賣相先啦。佢呢個雲吞麵呢，上面就放咗少少蝦子啊，咁啊令到呢成個麵呢提鮮啊，精緻度呢就即刻加分嘅啦。佢嗰啲大地魚粉嘅香味啊，即刻衝晒上嚟啊，提鮮度呢係幾香嘅，未食都聞到好正啊個感覺。好，咁首先呢，我食咗個豬雜麵先啦。咁呢一碗豬雜麵都好齊料噶啦，豬肉片、豬膶、豬腸、豬肚，每一件呢都處理得乾乾淨淨啦，都冇任何嘅異味嘅。咁特別呢個豬膶啦，大件嘅，爽口彈牙，完全冇血水啊，又唔會話煮到好韌嘅，咬落去係幾爽口嘅。咁都睇得出個廚師係好用心去處理每一件食材啊，精益求精啊。咁呢個態度係真係好難得一見嘅。尤其是呢個豬大腸啦，都洗得好乾淨啊，完全唔會話食到啲任何豬腸唔應該有嘅嘢啊。豬肚咧亦都夠爽口啊，個口感都唔錯。成碗豬雜麵呢，我都係最中意呢塊豬膶啊！呢一個豬膶麵呢，賣42蚊啫喎，哇咁平！仲有值得一讚呢，就係佢呢個自家製嘅辣椒油啊，超級香啊！咁食得出係有少少嘅葱蒜香油味嘅。絕對咧唔係話出面叫貨翻嚟嗰啲貨色啊，滴2滴落去咧，即刻醒神開胃啊，一滴入魂，醒腦提神啊！好啦，咁再講埋呢一個雲吞麵啊，咁即刻試下今日嘅主角先。咁話明係招牌嚟噶嘛，咁呢一碗雲吞麵就賣37蚊啫喎。咁碗麵入邊有4粒雲吞啦，雖然佢個雲吞嘅大細啊，唔係話好大粒啊，亦都唔係話汕尾雲吞啊。咁但係皮薄都餡靚嘅，咁再有少少嗰啲蝦子加持呢，個湯底更加升華。係啦，咁講一講個湯底啦，佢個湯底就幾鮮甜嘅，飲落去係順喉嗰種感覺嘅，唔會話好油膩啊，感覺上就好似冇乜落味精咁樣嘅。咁一講一講個雲吞啦，咁咬落去呢，係真係好驚喜喎。我開頭啦，以為佢個雲吞咧係普普通通啊，即係出名平就算噶啦。咁佢雖然嘅蝦肉咧係用普通貨色嚟嘅，咁但係豬肉餡咧，佢落咗啲胡椒粉啊、大地魚粉啊，咁搞到成粒雲吞啊好鮮甜喎。胡椒粉啊，仲有大地魚粉咧，完美咁平衡翻啊，咁食得係好有心機去整嘅。而呢碗雲吞麵嘅麵條處理得都幾好嘅。鹼水味咧完全冇好重鹼水嘅味道啊，咁依然係彈牙爽口嘅，應該係過咗冷河啊，或者撈咗啲醬汁啊，咁可以做到冇乜鹼水味啊。咁到最後啦，我幾乎飲晒成碗湯喎。咁37蚊食呢個咁嘅質素呢，係真係好高嘅 CP 值噶啦。整體嚟講啦，紹金蝦無論係味道啊、份量啊，定係性價比啊，都交足功課嘅。咁旁邊仲有一間鼎鼎大名嘅坤記竹升麵啊。咁聽講佢雲吞麵啊，仲有竹升麵呢，都係好多網民推介嘅，仲攞埋米芝蓮添。下次啊，就試下坤記竹升麵嘅雲吞麵好唔好食先。如果中意呢個頻道或者中意呢條影片嘅話，都可以讚好、訂閱咗、分享出去啊！我哋下一集見，繼續發掘香港更加多優質嘅小店。好啦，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